Yo guys, what's up? Today we don't talk about backgap. In this episode, we talk about Prank Joe. 嗱，話說我啱啱喺 Netflix 睇到咁樣一部戲，叫 Me Time。咁呢部片點解會成為我哋今集嘅惡作小評呢？就係因為呢個 moment。首先呢個場景呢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 moment，我相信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啦，就係大家喺度開緊 party 啦，咁住得勁 high 啦，同埋喺度唱歌仔啦，係咪？大家睇下咁而家大家都喺度聽緊歌啦，勁 high 啦，咁多個人都揸晒電話喺度拍片，但係呢位師兄呢，我係唔知點解嘅。你睇下佢錄緊㗎，佢都係錄緊㗎。你再睇下你呢個，哇乜撚嘢啊師兄！同埋你呢個 angle 咧，擺明都唔係影緊人啦，人喺呢度。你睇下你個 mon 好明顯啦，你影緊後邊個 background 啊！人哋喺上面唱，你影人哋個 background 係咩意思呢？你唔影人。By the way，呢條片呢係好笑嘅。OK， 今日個惡作視頻到呢度就結束啦。如果你中意我啲片，記得 like 同 share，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仲有我嘅 Instagram， 記得 follow 埋佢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